好，你嘅指導靈咧，其實一直都係喺度嘅。咁我哋今日嚟抽牌，話俾你聽點解我咁講。第一個係 Six of Wands 呢張牌啦，係一個好能夠解到俾你嘅咧，就係呢個嘅 victory 啦，係個戰勝咗嘅個就係戰士嚟嘅。咁你嘅守護靈啦，你嘅指導靈啦，即係其實你嘅守護靈啦，一直都係喺你身邊嘅，就好似佢咁樣啦，就一直守護緊你。你遇到嘅任何困難啦，都唔使再驚啦，因為佢一直都喺你身邊嘅。第二張係 Six of Cups，呢張就更加能夠體現到啦，你嘅守護靈啦，你嘅指導靈咧，一直都係喺你身邊嘅。咁留意一下咧，完全留意到嘅人啦，咁其實咧，佢都係你嘅守護靈，指導緊你嘅。仲有最後一張就係 The Fool，The Fool 呢張咧就係咧擁抱你嘅未知啦，去迎接呢個嘅美好嘅一個嘅你個美好嘅將來。好，就係咁樣啦，下次再見。